大家好，我係 Carmen 啦，我係 Clement 啦，歡迎大家翻嚟思思講移民澳洲。嗱，今集咧就想同大家講翻一年一度嘅轉 plan 大行動，又應該係要起動噶啦喎。係啊，因為之前咪同大家講嘅啲水電煤啊嗰啲都唔該你去 Shopback 度每年都搞佢攞啲回贈啊嘛，咪呢度轉 plan 好容易。中意我哋頻道嘅朋友請幫我哋 like、subscribe 同埋 share， 記住撳鐘仔，有唔同嘅 topics 咧就會話俾大家知啦。係啦，咁啊講翻咧，佢頭先講話水電煤咧，水係冇嘅，因為水啊真係獨得一間嘅啫，冇得轉。咁啊講翻啦，嗱，我哋之前咧有睇我哋節目嘅朋友咧都知道咧，我哋之前咧電同埋煤咧每年都轉一轉咁滯㗎啦。係啊，係啊。咁啊，但係 NBN 咧，我哋咧就冇轉到喎。好慘啊，捱咗3年啊！因為當其時咧，我話貪心啦，係咪啊？裝咗 Optus 個 service，咁佢啊送嗰隻 WiFi 6嘅 router 啊，咁啊好正啦！嗰陣時 WiFi 6，其實 WiFi 6而家都舊啦，而家都 WiFi 7啦嘛。咁嗰陣時嘛，都係新嘅。咁啊綁咗3年喎，咁如果你中途取消嘅話咧，要俾翻個 remaining balance of 你個 modem 俾佢喎，咁啊梗係唔制啦。咁啊之前都分享過咧，佢都已經舊年咧係即係有啲叫嗰啲叫咩？虛心虛係啊，心虛咧已經自動減價俾我㗎啦。咁啊係佢加完價，然之後減價，都70幾蚊㗎嘛。唔係啊，都80幾蚊。係咯，80幾蚊個月啦，喂大佬。咁啊當然啦，80幾蚊嚟講都唔係話真係好貴，因為佢俾500 Mbps 我啊嘛。OK 啦，我唔使500 Mbps嘅其實。係咁啊，但係咧我就發覺咧，其實咧我都仲有咧係3-4個月咧先至盈滿啊，先至盈滿嘅，即係先至個 modem 唔使靠，係啦，唔使扣錢嘅。係啊。咁但係我左計右計，80幾蚊都係好貴啊！而且咧，佢呢個80幾蚊咧已經係減咗價俾我，即是話咧，我再過多3-4個月咧，佢又會加價㗎啦。即係啲80幾，如果喺出邊應該60-70蚊一個月，有平有貴啦。係啦，咁你總之就當你俾多咗20蚊一個月到啦，咁樣就你做咗3個月，即係夾埋俾多咗60蚊咯，都仲。咁啊嗱，適逢咧，我見到 Shopback 咧，佢嗰個 broadband comparison 咧 up 嘥咗喎，又去到110蚊喎。咁我心諗，哇！如果我轉咗110蚊，夠冚個 modem 有突啦，係咪？轉一轉因為橫掂，我都冇覺得 Optus 特別好，咁啊，梗係揾下另外個 provider 啦，試下啦。咁啊，其實咧，我又揾咗咧一路 search 咧，咁啊揾咗間 Superloop 嘅東西喎。聽個名都知都幾好聽啊 ，Superloop 啊，係啊，唔知係咪係咁 loop 啊？中毒啦！咁啊，佢咧就一樣提高500 Mbps 啦，係咪？咁頭嗰6個月咧就65蚊，咁啊跟住咧就要去到95蚊㗎啦。咁啊計落條數，以為都抵啊，係咪？嗱，我起碼袋咗 Shopback 嗰110蚊回贈先啦，係咪？咁啊頭嗰6個月咧，每個月都慳翻成30蚊咁滯喎，係咪？但係佢係咪冇綁嘅先？佢冇綁嘅，即係到6個月佢加價嘅時候，我可以再轉㗎嘛？係啦，其實佢都唔係話6個月加價啦，6個月後一定係貴翻㗎。係咯，咁啊就貴咗95蚊嗰度可以轉得㗎嘛？轉得嘅嚇，咁啊嗰陣時我啊諗緊，冇你轉咗先啦，同埋打死狗咧，今次都唔攞佢個 modem 啦，係咪？咁我都有咗個 modem 啦，而家。咁但係當然咧，轉之前咧，我就喺度考慮緊一樣嘢。咦，我如果唔要佢個 modem，因為好似佢都有 modem 嘅，又係綁你24個月。Thank you 唔使啦。係啦，咁啊，我諗下，喂，如果我唔用佢個 modem，我 bring your own modem，如果我用翻 Optus 嗰隻 modem 得唔得咧？咁樣啊？哇，係應該得啩？咁啊，應該以我咧有限嘅 IT knowledge 咧，除非佢個 modem 鎖你機嘅啫，否則就應該係得嘅，係啦。咁於是乎我梗係問我個好朋友啊 ChatGPT 啦，係咪？梗係問高浮。係啦，咁佢問完一大輪之後咧，佢話99%都掂㗎啦咁樣。因為點解咧？最主要就係除咗我點解唔想換個 modem 咧？因為屋企好多嗰啲cam 啊，嗰啲CCTV 啲 cam 啊，好多嗰啲焗爐啊，好煩㗎！你一 set 咗，即係你重新 set 個 modem 嘅話咧，你所有
成間屋 connect 嗰啲嘢要重新 set 係啊，要 set 到就話啫喎，嗰啲 CCTV set 唔到咪大劑。咁因為又要轉 password 好鬧搞，咁啊最好咧佢能夠用翻之前嗰個 modem 啦，係咪？咁啊問完 ChatGPT 咧，咁佢係俾啲 hints 我咧，叫我 check 呢樣 check 嗰樣，咁啊最後答案佢話99%都應該得㗎啦咁樣，咁但係佢就千叮萬囑，叫我一轉個 service 嘅時候咧，記住熄咗嗰個 NBN 嗰隻 modem。係，然後熄晒所有嘢，跟住咧就慢慢開翻 NBN 嗰隻 modem 先，開到佢啲綠燈嗰4盞綠咗燈，啦，即係運行正常啦。係啦，咁先至再開嗰個 modem，即係等佢即係咁啦，即係嗰啲 IT 人成日都叫你熄機開機嗰啲啦，係咪？即係熄要跟一個程序，熄晒所有嘢，跟住等一陣先，等嘅幾廿秒咁先。等佢洗咗腦先。係啦，佢就話要 clear 咗啲 cache 啊咁樣嘅。洗咗腦，然之後再開腦。係啦，咁我聽咗佢講啦，係咪？咁啊當然記住先啦，係咪？咁啊點知道咧？咁啊當我轉完晒啲嘢之後咧，咁啊其實佢都冇話到，因為咧佢係經過嗰個comparison 噶嘛，咁又唔係直接同 Superloop 聯絡噶嘛。係啊 ，shortback 即係嗰個咩 NBN comparison 咁樣嗰啲乜嘢啊？咁於是乎咧，佢咧即係收到我嘅 request 就話啊，你想 join 啊，咁我哋就會將你嘅資料交去 Superloop 嗰度，然後同你 process 啊，咁噶啦。到搞掂咪會有人通知你噶啦咁樣。咁我放埋一邊唔理佢啦。冇咁快嘅，點知有幾日嘅？係啦，咁點知道咧有一日咧，其實咧佢夜晚 check email 嘅時候咧，我發覺原來日頭已經收到個 message 咧，話我已經轉咗㗎啦。即係 seamless 到我哋轉都唔知，係啊，即係冇開機閂機呢個動作，係用自己一路用緊，突然間轉咗個 provider 都唔知，呢度真係好鬼好嘅啫，轉呢啲嘢，即係 seamless 都好緊要啊。當然啦，喺佢個角度嚟講，覺得好 seamless 好爽啦。但係對於我呢啲咁蛇龜嘅人，梗係喺度懷疑緊，究竟有冇轉到㗎？會唔會仲係用緊 Optus 㗎？到時兩邊一齊俾錢咪大鑊，係咪先？咁於是乎咧，咁我啊梗係用嗰個 speed test 嗰個 app 咧去 scan 下我哋嗰個速度，睇下有冇變，同埋究竟係咪用緊 Superloop 先啦？係咪？咁一開部機一 scan 嘅時候咧，真係已經係佢已經寫咗係 Superloop 咯喎，跟住咁樣咧，喂，去到540 Mbps 添喎，哇，有突啊咁啊，喂，咁啊掂晒啦，轉晒啦，係咪先？咁啊好開心啦，係咪？咁但係咧，我係諗緊樣嘢，喂，我其實之前轉嘅時候咧，因為咧我個 billing cycle 咧就月尾嘅，我轉嘅時候係月中嚟嘅，咁我係一路都10幾日。係啦，我就一路都諗緊，因為Optus 咧講明就話咧，佢冇 contract 嘅，係啊， you can cancel anytime 嘅，係咪？咁我諗緊，梗係我 cancel 咗佢之後，中間 cancel 咁有剩個 refund 俾我，好正常啦。呢度都 fair 噶嘛。係啦，咁啊好正常諗住 refund 俾我啦，係咪？點知道咧？我隔咗一輪咧，到 Optus 咧 notify 我喎，話你已經 cancel 咗 service 啦，你巴去邊度睇？即係俾人通知佢已經完咗啦。係啦，咁我於是乎咧就 log in 翻我個 account 啦，係咪？跟住咧佢竟然咧就有張標咧話咧我要收翻我咧嗰幾廿蚊、廿幾蚊嘅嗰個 modem 啊嘛 modem 嘅 repayment 喎。啱，我知啊，我爭佢噶嘛，係呢個係爭佢。咁喂，但係我 refund 嗰度有幾廿蚊嘅喎，咁係咪應該扣翻俾我咧？即係你嗰半個月。係啊。佢係計錯數啦。我最先都係咁諗，咁但係撈尾咧就左抄右抄咧睇翻嗰啲即係 fact sheet 啊，原來有講過話咧，你會咁樣中途取消咧，俾咗嘅 premium 冇得 refund 㗎。係啊，你話慘唔慘咧？咁樣嗰度幾多錢到啊？嗰度都成30幾40蚊㗎啦。係，咁但係咁樣啦，對於我哋呢啲香港人好堅持嘅人，梗係唔會就咁算數啦，係咪先啊？咁於是乎咧，咁我就喺個 chat room 嗰度咧就同佢聯絡，咁啊講翻晒成個 case 俾你聽。即係求救啦，係啦，佢又解釋俾你聽，嗱，你啲 fact sheet 嗰啲 terms and condition 講明你中途 cancel 係冇得 refund㗎，咁我梗係
唔放棄啦，苦苦哀求啦，話俾你好慘喎，咁我好唔 fair 喎，咁你又 cancel 咗又唔會分，我嗰邊又俾新嗰個 provider 又俾錢，咁我咪即係 double 俾咗錢咯。即係兩邊都俾錢，好慘啊！咁樣啊，咁佢又苦苦哀求，我辛辛苦苦儲翻嚟嘅錢咁啊！咁我當然冇話俾你聽，其實我又攞咗 ShopBack 嗰個回贈都夠冚嘅，但係當然話俾你聽，我好慘啦，係咪？咁啊講一大輪，佢都話唔得啊 ，sorry 幫你唔到，跟住我就出一招，咁啊話俾你聽，喂，不如咁咧，你 escalate 去你嘅 manager 嗰度，睇下佢幫唔幫到我咁樣啦。咁於是乎咧，佢話好啦，咁我 escalate 去個 manager 度啦，咁樣咯。咁我幫到你啦。係，咁啊唔係喎，好奇怪喎，隔咗一段時間咧，佢冇 escalate 到個 manager 喎，佢話左睇右睇咧，我哋可以特別咁樣安排個 refund 俾你，俾你掠到。係，咁啊搞完一大輪咧，佢計完一大輪咧，佢話俾翻37.9俾我咯。其實咧，我真係覺得咧，即係澳洲呢一度咧，我唔知其他 Sydney 啊、Brisbane 啊嗰啲係咪咁啦嚇。即係如果有朋友喺嗰啲地方嘅，咁你話翻俾我哋聽啦。但係 Melbourne 呢度咧，其實咧即係上次我哋爆水管又係啦，今次又係啦，其實之前買嘢嗰啲都係啦。我覺得呢度真係幾有人情味嘅。係啊，即係咩都有得傾。即係你話俾我好慘啊，咁佢就俾翻，即係佢唔會俾多你咯，但係即係佢都會盡量幫你咯。係啊，即係一個 fair basis 咁樣嚟到 partially refund 俾你咯。嗱，咁我呢個 case 咧就成功地咧就攞到最着數嘅嘢㗎啦，其實。咁就轉咗啦。嗱，記住大家提大家，我哋真係久唔久都提大家㗎啦。如果你有用開 ShopBack 嗱，如果冇嘅話，你睇我哋之前嗰啲片啦嚇。喺 ShopBack 裏邊定期咧都會有一啲嘅 compare 啲咩 energy 啊、呢啲 network 啊嗰啲嘅回贈嘅。咁你去嗰啲 through 嗰啲去揾到間你覺得個價錢啱嘅，你嗰啲即係 spec 係啱嘅，你就 join 咧，咁就可以攞埋個回贈，亦都可以久唔久轉咗一間你覺得個價錢啱嘅 provider。不過咧都要提一提翻大家啦，好似我今次呢個 case 咧轉 Optus 嘅話咧，轉走咗 Optus 咧，其實都唔係冇代價嘅，因為 Optus 本身我之前都講過啦，我揀佢其中一個原因就係因為咧佢有個 4G 嘅 backup 嘅。哦，係喎。係啊，即係話個 NBN 死咗嘅話咧，佢 4G 都用到嘅。咁今次轉完 Superloop 咧就冇咗呢個 service 嘅，所以呢個世界都唔係話全部有免費午餐嘅，都有代價。不過我哋衡量過啦，因為咧其實咧呢度而家 NBN 咧越嚟越穩定，其實都好少用到個 4G。同埋有手機咧嚟到，咁都唔死得嘅。係啊，咁所以我就覺得呢個咁樣搏一鋪啦，同埋我睇佢半年啦，加價嘅時候再睇啦。係啊，好啦，我哋今集就分享到呢度先啦，拜拜。